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就係信息咁大家咧亦都睇到係聖壇咧就都好紅咁呢個擺設咧就係今日咧就係聖靈降臨節啦，就係無論上高聖堂同埋下低都係啦，好紅咁我都見到有同工咧又都係著到都好紅咁我話佢唔喺度，唔係喎喺度，咁我話咦都好襯唔好意思喂喺度，咁咧就我係聖靈降臨節啦，就我諗起有好紅嘅嘢咧，就係火就係即係攝頭啦，好似火咁樣啦，降臨喺門徒身上咁而咧就係首先我嘅題目咧就係即係同火冇乜關係，可能同水多啲關係，就係唔係喎，火都有關係，即係煉淨咁聖潔咧係啦，就遍滿全地咁首先咧就大家都可以去睇一睇啦就係哇呢個都好乾淨企理嘅洗手間，我相信係咁就都要讚係同工啦咁我頭先咧就入男洗手間嘅時候咧，我見到哇佢又再噴灑啲清潔液啦帶有啲係香氣嘅咁我覺得哎呀好即係保持呢個洗手間乾淨咁我聽過即係有教做食肆咧話即係呢個食肆咧就我入到去咧就睇個洗手間咧就睇佢有冇水準即係啲嘢乾唔乾淨，即係連洗手間都做乾淨嘅話咧，咁你會對呢間食肆有信心。咁而咧我喺屋企即係大家都會有一啲係唔同嘅款式嘅洗手盆啦，係嘛？咁呢個洗手盆咧都要即係經常保持清潔嘅喎，係嘛？如果咧就你開啲水喉水咁樣，但係個盆咧污糟嘅話咁你自己都不是味兒，係嘛？咁你又諗下啦，即係我哋自己咧係一個更重要嘅器皿係嘛？你諗下咧，如果係冇諗自己先啦，諗杯水如果杯水嗰個杯咧係有啲污漬嘅，你倒啲幾咁乾淨嘅水落去你敢唔敢飲你都唔會係嘛？所以咧第一樣嘢你都要潔淨嗰個係器皿先。咁你倒落去水咧，你照佢咁飲用嘅咁亦都啦，就係我哋自己作為一個咧係俾主使用嘅器皿我哋都要首先咧保持乾淨。我哋只能夠咧係俾水咁呢個比喻咧就係聖靈比喻作咧係活水江河就只能夠咧去注滿我哋。咁聖靈降臨節咧就係講緊咧喺五旬節聖靈係充滿咁但係咧就係大家不忘咧就係聖靈充滿之前咧佢哋面對嘅光景就係首先咧就喺《使徒行傳》嘅第一章就係冇讀嘅個經文嘅之前嗰章，咁大家都可以翻開聖經啦，就係《使徒行傳》第一章嗰處，咁就係耶穌咧臨升天之前嗰個情況係咩嘅處境咧？就係充滿危機嘅時刻，就係話係佢哋繼續咧係被羅馬政府咧統治緊而羅馬政府咧梗係欺壓佢哋啦，亦都係即係嗰啲稅吏咧就係抽重稅啦咁所以咧佢哋都係好慘佢哋咧就係好坦白咁樣咧，同即將要升天嘅耶穌係咪一個咧好重要嘅佢哋好關注嘅問題佢話：主啊，你復興咧以色列國就在這時候嗎？咁大家咧就係睇到第一章咧第6節嘅經文。主啊，你就要在這時刻復興以色列國嗎？咁耶穌咧就冇答到呢個問題。咁佢就話：即係冇人知咁就唯有咧係即係父咧憑着自己嘅權柄所定嘅時間咧係日期咧，唔係你哋能夠知道咁佢哋都冇答到去。咁轉移咧要講嘅就話，但係門徒咧就問呢句咁但係耶穌咧就答話：我哋一齊讀出嚟呢句金句好重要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直撒瑪利亞，直到地極，
作我的見證嚇。咁啊，大家咧都應該識背啊嚇。咁我哋睇到嘅就係話耶穌咧所關心嘅，其實就係佢哋應該要關心嘅，就係佢點樣咧係擴展天上高嘅國度嚇，就係喺地上高將福音咧傳到地極，而佢哋所關心嘅係比地上高嘅國度咧更加重要嘅，就係話佢哋點樣咧係有能力嘅去傳福音、去作見證，而我哋係可以咧就係有一個嘅簡單嘅小結，就係話咧，就係我哋先求佢嘅國，就係福音遍傳，就係點樣咧係領受能力係將福音遍傳，而地上高嘅國家嘅復興，即係佢哋所關心嘅就係以色列國，因為咧係民族係受到統治、受到欺壓係佢哋關心佢點樣可以擺脫咧羅馬政府嘅欺壓，但係我哋先求佢嘅國，佢嘅義係天上高嘅國度係點樣喺地上高咧係擴展，我哋人都有份呢樣嘢咧，係比係國家嘅復興咧，係國家民族嘅復興咧係更重要。而佢哋係領受嘅吩咐，就係首先就係有最後咧佢哋等咗10日嘅時間，佢哋就翻去耶路撒冷，佢哋就好乖嘅，就喺個馬可樓房嗰笪地方住。咁啊，最後咧聚集咗係120人，佢哋咧就去好懇切咁樣，係我相信咧晝夜嘅去祈禱，就去係恢復同主嘅關係，以至咧就係能夠預備咧被聖靈充滿，亦都係佢等咗10日之後咧，就係能夠咧被聖靈充滿，以至咧佢能夠咧係脫胎換骨，有力咁樣為福音作見證。而我哋見到係整個10天嘅祈禱嘅過程，我相信咧，佢哋就係其實咧祈禱一路祈禱嘅時候，佢哋就能夠咧漸漸嘅去貼近上帝嘅心意，就由自己嘅諗法就話咧即係我點樣咧可以係復興係以色列國咧咁呢個咧都係佢哋需要嚟嘅，呢個事實上高咧都係比較困難第一世紀嘅基督徒但係佢漸漸咧就放低自己，亦都咧去漸漸咧尋求上帝嘅心意，亦都領受咧嗰句嘅金句嘅意思，就係耶穌咧臨升天之後係吩咐佢嘅但聖靈降臨喺佢身上嘅時候，佢就得着能力。我相信咧佢哋越嚟越祈禱嘅時候，亦都咧越嚟越咧係已經被主係預備咗，成為一個咧係潔淨嘅係更加潔淨嘅器皿，就預備佢哋心靈，就讓到咧聖靈去降臨嘅時候，充滿佢哋，亦都咧賜予佢哋各樣嘅恩賜能力。而我哋嘅會祖約翰衛斯理佢咧喺阿爾德門大街就係經歷聖靈喺佢心裏邊工作嘅時候之後咧，佢就由嗰一刻開始就係1738年啦就係5月24號就係晚上咧7時45分佢經歷咧聖靈之後，佢就一路咧冇停過，係佢整世人咧就去不斷咁樣咧去推動啦早晨祈禱會，亦都啦佢週5嘅時候咧，亦都定期咧就係推行咧呢個通宵祈禱會咁而佢就係咁樣咧，去係帶領人一齊去係謙卑尋求主嘅時候，佢更多嘅被聖靈充滿，即係決志信主這一次。聖靈充滿咧，我哋睇翻係以弗所書第5章係18節咧，嗰個咧係希臘文嗰個嘅文法係講嘅一個咧係不斷進行式嘅。所以咧被聖靈充滿咧就係多次咧去係禱告祈求尋求嘅時候，咁亦都係一個咧 passive voice， 即係被動式嘅，就係主嘅靈咧就喺你唔知幾時嘅時候，佢就大大咧係充滿你，亦都幫助你咧為着係天國為着福音嘅工作咧，你能夠咧本來係一個軟弱嘅器皿，但係都能夠咧好有力咁樣咧被主使用係作各樣嘅見證。而我哋知道咧就係今日亦都係咧我哋面對各樣嘅危機就不至於咧就政府咧逼迫我哋，但我哋又見到咧比較係大範圍嘅就係整個地球都喺歐洲嗰邊就有俄烏戰爭都4年嘅差唔多4年嘅時間而呢個咧係最近今年咧發生嘅
就係伊朗同埋係美國嘅戰爭，亦都帶嚟咧經濟危機。我哋知道咧，即係油價咧就上升得好緊要嚇。咁仲係用係汽油車嘅私家車係用汽油嘅，或者咧係嗰啲貨運運輸業影響咧實在好大。咁我聽到啦，即係有啲人咧就即係本來3000蚊咧係一個月入油嘅，而家都要咧5000蚊入油啦嚇。咁亦都啦，我哋知道咧，我哋一個人咧都係即係我哋身處喺香港都不能夠獨善其身，經濟嘅影響嚇整個咧嘅係地球村都係打成一片嘅啦。咁我哋必定咧會係受更大嘅影響嘅。如果呢個戰爭咧繼續持續落去，亦都啦我哋最新嘅情況，我哋聽到咧話呢個剛果個樹咧嘅伊波拉病毒咧都係有過百人咧死亡啦，感染嘅數字咧亦都無從估計。總之咧，就唔知幾時至可以咧製造到相關嘅疫苗。所以咧，而家都係喺非洲樹嘅旅客，包括嗰啲美國人啦，都人心惶惶啦。咁都有美國醫生啦，就係疑似係感染咗，就飛咗去德國嘅樹，亦都係咧即刻上到去醫院嘅樹就被隔離。求主咧都幫助我哋，亦都讓到我哋思想到我哋教會都係面對咧好多嘅係青黃不接嘅問題嚇，即係所以咧我哋都係教會，亦都咧推行喺疫情之後推行福音工作啦，都係面對好多各樣嘅挑戰。所以我哋相信咧，我哋真係好需要咧係學校昔日咧為約翰佢去推行各樣嘅祈禱，所以咧都宣傳下禮拜3係我哋每個月一次嘅晚上嘅祈禱會你早晨咧唔方便嚟嘅話，夜晚我哋一個月一次，我哋都理應該去聚集埋一齊，去為到咧係我哋嘅城市，為到咧係我哋自己嘅家庭，為到咧我哋身邊咧未信主嘅人，亦都為到咧有係自己或者咧我哋身邊咧有好多口困難嘅人咧，去獻上禱告，去祈求聖靈嘅工作係臨在喺我哋身上，臨在喺我哋教會，臨在喺我哋嘅城市身上。第二方面咧係都係同係呢個潔淨有關嘅，就係我哋點樣咧經歷係主嘅大能，以至咧我哋能夠有效嘅去同人哋傳福音。我哋知道咧傳福音係好難，難在咩嘢咧？我要令到一個人佢係咩為之信主啊？就係佢覺得自己唔掂啊！佢覺得自己咧白啲講啦，耶穌基督點解要釘喺十字架？因為世人都咩啊？犯了罪，虧缺了上帝嘅榮耀。就算你同我信咗主，有人咧有時候話我溫馨提示你你嗰度咧可以做好啲啊。可能你都已經唔係幾開心啊。我哋信咗主嘅人都會咁喎。你諗下啲未信主嘅人，你話你有罪啊？你講到福音嘅核心咧，你點輕描淡寫你用過犯啊咩都好啊，軟弱咩都好啦。但係其實個核心嘅字就係是非啊嘛，就係上四下非，我哋世人都係有罪。就係你點樣令到咧人係知罪，並且係願意咧降服喺主面前咧？呢個係好難嘅，唯有咧係聖靈嘅係工作。所以咧就係我哋唔好忘記五旬節咧呢個整個第2章其實咧係牽涉到最尾嗰個部分咧，就係好多人咧係信咗主五旬節聖靈降臨，我哋咧好自然咧就會即刻諗起有好多神蹟奇事。包括咗咧一個咧係都需要解説下嘅課題咧，就係別國嘅方言。我唔諗住咧用好多時間咧去解説啊，因為即係今天咧都唔係即係主要嘅分享呢樣嘢嚇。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咧，就係呢啲嘅説話裏邊咧，其實係講緊嘅內容咧係讚美上帝嘅大作為。咁大家可以直接咧睇聖經嘅啦，第11節。嗰樹咧下半節2章11節下半節就會睇到啦，係讚美係述説咧係上帝嘅大作為。而咧呢啲嘅係方言咧係叫別國嘅方言咧，就話嗰班嘅門徒聖靈咧降臨喺佢身上嘅時候，佢哋係希伯來話嘅人，但係呢啲班耶路撒冷加利利嘅人咧，佢哋係操希伯來話，但係聖靈降臨喺佢身上嘅時候咧，佢就會係能夠咧講出嗰啲嘅嚟朝聖嘅猶太移民佢係嚟自各地各方而呢啲猶太移民咧，有啲咧亦都係咧可以係第2代、第3代，即係好似咧就係啲香港人
移居咗喺加拿大又或者美國咁樣，佢嘅第二代、第三代嗰啲孫啊或者再下一代啊，佢哋咧已經係融入咗喺嗰度嘅，可能咧佢哋廣東話都未必識添啦咁啊識講或者咧都唔識寫啦但係佢哋嘅熟習嘅語言咧就係英語就係美國加拿大嘅語言。而呢班嘅人咧，佢哋就係嚟自各地各方就佢哋咧就係嚟自咧喺聖經裏邊咧就係都會數到啦，有嚟自埃及嘅，有嚟自羅馬嘅，有嚟自阿拉伯嘅。呢個咧喺第二章嘅下半版嘅書咧180頁咧，你見到咧好多係即係間住嘅地區名都係咧喺各地各方嘅書咧移民咗嘅猶太人咧，佢哋就係趁住五旬節嘅時候咧就翻到嚟耶路撒冷，佢哋就去係聽到哇呢班係即係耶路撒冷嘅人咧識得講我嗰啲話嘅居然即係我已經咧就唔識可能有部分人咧都唔識得講希伯來話啦但係佢就好流利嘅即係阿拉伯話啦。佢就聽到咧呢班嘅係原居民喺耶路撒冷係居住嘅希伯來人佢能夠咧講出係佢哋嘅話，而個內容佢哋聽清楚係讚美上帝，述説咧上帝嘅大作為。所以我哋見到咧聖靈嘅工作就係巴別塔嘅逆轉。巴別塔咧就係人類唔乖好想咧去係即係創造咧人嘅極限，即係唔尊崇上帝啦做一個咧塔咁亦都咧即係視個塔咧為一個即係偶像咁樣，亦都係人自己本身就係嗰種嘅係驕傲自大，而被變亂口音。但係我哋見到咧喺五旬節嘅時候，大家咧可以係溝通翻。呢個咧係地域語言咧嗰個嘅隔閡，特別個語言嘅隔閡咧係被打破咗。呢班嘅希伯來人咧喺耶路撒冷嘅門徒佢能夠咧就係幫嗰班咧朝聖嘅猶太人睇到一個神蹟，就亦都咧讓到佢哋聽到咧用佢哋啲移民嘅母語就好似咧係今日世代嗰啲 ABC 咧嘅英文聽到咧係上帝嘅大作為。而跟住落嚟接住嘅就係被聖靈充滿嘅彼得，佢就站起嚟，佢就去解釋呢班人咧佢唔係飲醉酒有啲人咧就去譏笑佢呢啲人飲醉酒咁blah blah 咁樣咧講唔同嘅話係咪亂講嘅？彼得就解釋俾你哋聽，其實約珥先知咧一早已經講過，喺每日嘅時候聖靈澆灌喺係眾人身上嘅時候，無論咧係少年人，無論係老年人，唔同階層嘅人係婢女又好係有學識嘅人都好啦都能夠咧只要佢係相信主嘅時候，聖靈降臨喺佢哋身上嘅時候，佢哋就得着能力啦。而呢個咧就係佢能夠咧發揮恩賜啦。而呢個咧係預言嘅恩賜，就係成為一個流通嘅管子，就係去係講出咧上帝要佢講嘅係説話，就係讚美上帝嘅説話，就係當下咧並且係用別國嘅係語言咧係講出嚟。就係其實咧，我哋繼續咧睇埋落去嘅時候，即係整個嘅第二章，就係唔單止講約珥先知之後，我哋見到咧係181頁嘅下半版，其實就係引用舊約嘅詩篇，就係去講出詩篇之前咧都有提過㗎啦，都有提過咧，就係你呢班嘅猶太人喺當時咧耶穌係釘十字架嘅時候，猶太人嘅其中一啲嘅人，佢哋就係喺呼喊喺十字架下低呼喊咧，釋放啦拜巴，就係要咧去釘死咧係耶穌。所以咧整個猶太民族咧其實咧都係有不順，都係咧係有份咧去係迫害耶穌。但係佢就係力證咧喺詩篇咧都係預言都有講過嘅，就係而家咧已經實現咗，即係你見到嗰班人係講出嘅別國嘅方言，其實係咩咧？就係耶穌已經復活咗，耶穌亦都咧已經升上天，就係擄掠了仇敵，亦都咧係將係聖靈咧係澆灌喺眾人身上，以至咧就係佢最後咧就係大家可以係睇181頁都未講到去係
詩篇嘅時候，約珥書都有個小結21節。大家啦可以係揭開啦，係新約嘅頁數181頁上半版21節，同埋一齊讀出嚟。那時凡求告主名的，都必得救。所以其實個重點係，當我哋睇到呢個咧，就係唔單止講到就係呢個預言嘅恩賜異象異夢，亦都講到咧有災難係臨到，月亮咧係會係變血，太陽咧會變為黑暗。呢個咧喺20節書講。但係呢啲一切嘅係奇事神蹟，最後都係嗰個重點，就係要去呼籲末日咧將要係臨到，所以我哋要快快嘅去回轉，去求告主名，我哋就得救。所以咧，大家可以係睇翻咧係經文嘅182頁上半版，就當彼得講埋詩篇啦，即係181頁下半版，咁就我哋睇到182頁上半版第32節，佢都講得好清楚，耶穌已經復活。而33節現在高舉起，上帝右邊，又從父受了所應許嘅聖靈，就把你們所看見、所聽見嘅，就係聖靈嘅工作澆灌下來。所以其實彼得好似係好長篇大論，但係其實佢嘅重點就係講緊話係呢個聖靈咧充滿門徒，以致佢講出別個方言嘅原因，就係耶穌佢已經復活，聖靈已經降臨，亦都係耶穌將佢澆灌落嚟。呢個喺33節2章33節好清楚咁樣講，以致你見到嗰啲門徒嘅現象，亦都係約珥先知已經預告過會發生嘅景象，就係好普通嘅人佢都會咧領受聖靈，而最終嘅目的就係要我哋求告主名。所以我哋就會見到係聽完呢篇道嘅人37節就係佢發生咩事咧嗱，就係少少總結32至33節耶穌基督已經復活升天，佢已經領受聖靈，將聖靈澆灌落嚟。而跟住落嚟嘅，我哋就係見到37節嗰班嘅係聽眾，包括嗰啲嘅移民，嗰啲由各地移居咗好耐咁我哋又大時大節五旬節就翻嚟耶路撒冷朝聖嘅人，佢哋扎心，佢調翻轉咧主動問：咁點算啊？彼得咁彼得咧就同佢講你就要悔改，你要相信，你要接受洗禮，你就係罪得赦免，並且你都要咧領受聖靈。呢個喺37至到咧係40節咧都有提到。呢啲就係聖靈嘅工作。而約翰福音16章8至11節都有提到聖靈咧就要即係讓到咧人係為罪、為義、為罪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所以嗰班人咧就係喺聖靈嘅工作底下，唔係淨係説話本身係有理據，而係彼得咧係充滿聖靈嘅時候，佢講出嚟嘅道係能夠咧使人咧係去扎心，以致咧佢哋願意咧去悔改。所以我哋睇到咧，今天或者我哋咧睇翻咧係我哋嘅會組今日咧，除咗聖靈降臨節之外，都係為星期主日。咁我哋就係睇下兩樣嘢咧，都係同一樣嘢，因為就係為星期咧經歷聖靈，會組咧重生咁就好似咧教會嘅生日即係聖靈降臨節一樣。會組咧嘅重生咧係佢30幾歲嘅時候，咁佢就係聽到咧羅馬書嘅注釋呢個咧就係特別嘅人物，就係改革中嘅表者，就係俾佢嘅大前輩就係15幾年嘅時候馬丁路德咁我哋最出名嘅聽到馬丁路德就係聽到羅馬書，就係4個字。羅馬書佢發現咗，重新發現咗有咩嘢因信稱義因信稱義係啦。咁相信咧歷史學家話佢教會歷史學家話佢心裏面咧有嗰種異樣溫暖就係佢被聖靈咧將上帝嘅愛澆灌喺佢身上，即係羅馬書5章5節。
就係以致佢被愛充滿啊。而呢個被愛充滿咧，唔係咁簡單嘅但係亦都係可以好簡單嘅。就係人咧可以話好唔簡單嚇，會組係好唔簡單。佢20歲仔咁上下咧，佢已經係牛津大學碩士學位嚇。想當年咧攞個碩士唔係而家咁樣咧，周街都係嘅嚇。亦都咧就係牛津大學畢業啦嚇。當然咧今時今日咧都好有份量啦，係咪？咁亦都咧佢係熟悉咧係原文聖經嘅佢屋企人咧就係都係聖公會嘅即係熱心分子而佢亦都係好熱心嘅。佢經歷聖靈之前啊，即係阿爾德門大街啦1738年嘅事之前咧，佢已經去過咧美國宣教啊。佢非常之熱心嘅，不過咧都係幾乎食白果冇乜果效嘅啫，其實但係佢翻嚟之後咧即係亦都咧佢係即係去到美國佢搭船嘅時候咧，佢見到咧有班嘅莫拉維信徒德國嘅一啲好敬虔嘅即係宣教士，佢哋咧就同樣同佢一樣咧遇到係風浪啦。哇！但係嗰班人咧唔驚死嘅，咁平靜安穩嘅，就係咁唱詩讚美上帝嘅。佢又覺得哇，點解我會驚？點解大家都係熱心基督徒，點解人哋唔驚咧？其實佢有個好大嘅反省，亦都咧即係佢帶住一點嘅挫折咧，就翻嚟英國之後，就喺呢個阿爾德門大街咧，佢被上帝愛充滿咧，佢更加睇到就係其實咧你信主又好，你要為主大發熱心要做啲好偉大嘅嘢都好咧，其實都係唔係靠你自己，並不是靠你學識，而係所有嘢我哋都係從上帝領受而嚟。如果上帝冇俾我哋健康嘅話，冇俾咧係即係和平嘅日子咧，我哋都唔能夠咧係讀咁多書喺香港地嘅，即係我哋呢一輩嘅人咁亦都咧即係呢啲就係其實就係恩典啦。所以咧佢知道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罪人，我要咧去邁向聖潔，邁向完全Christian perfection 即係基督徒嘅完全都係咧係會做嘅教導。但係佢知道咧呢個完全咧就係靠我哋咧謙卑自己，去係領受更多聖靈嘅工作喺我哋身上，以致我哋只能夠咧為主作見證，為主去有果效咁樣傳福音。所以咧呢個阿爾德門大街之後咧就唔係就咁停咗落嚟，佢就好似頭先所講啦，不斷咁樣去推行啦神討。我哋知道咧佢嘅神討咧就比今日嘅係好多教會嘅神討會都還要早啦。咁佢係4點鐘咧起身神討嘅咁亦都啦，即係有通宵嘅祈禱會啦，係週5嘅時候。而其實隔咗係唔夠1年，1739年咧，佢亦都有一啲嘅即係志同道合嘅人啦係別會嘅 George Whitefield 啦係啦，約翰懷特菲啦就嬲佢，喂，呢度咧有魚粥就係咧喺啲冇乜人理嗰啲嘅群體，就係啲好窮嘅亦都好艱難嗰啲嘅係礦工咁係教會嗰啲人咧就聖公會嗰啲人咧，佢自己會籍係聖公會，就唔係點接觸嘅佢話嗰度咧就有魚粥咁佢就同George Whitefield 等等咁樣啦，就去咗Bristol 大家好熟悉因為都有啲弟兄姊妹咧移民咗嗰度嘛，係嘛？咁佢就喺嗰度咧就係同嗰啲礦工咧就去傳福音。咁就有啲戶外佈道會大部分嗰啲嘅佈道會都係過千人聚會嘅即係啲人咧好渴慕咁亦都有好多礦工咧就係咁樣咧信咗主。所以我哋見到咧就係聖靈嘅工作底下咧，人係有一種嘅翻轉嘅改變，以至咧本來我哋覺得哇嗰啲人咧同我冇乜關係啦。我哋睇下哥林多前書12章13節呢度講到咧就係我哋無論係猶太人係希臘人，為奴嘅自主嘅，都係同一位聖靈受洗，成為一個身體，並共享一位聖靈。其實基督嘅身體就係冇分階層，冇分言語民族而我哋最緊要咧就係同一個主。咁所以咧就係佢哋都係同一位聖靈受洗。咁當然咧就係冇傳福音點會受洗啊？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見到聖靈嘅工作底下咧，就讓到我哋打破咗文化種族階層職業嘅隔閡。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係見到咧聖靈係充滿就愛同恩賜咧
都增加，傳福音嘅動力增加，以至咧我哋今天我哋都會思想我哋點樣咧擴張係上帝幫我哋嘅即係跨文化傳福音嘅境界。嗱，咁我哋知道咧點解阿何牧師唔喺度啦，咁我去咗呢度啦嚇。咁呢度都係機場嚟嘅啫，應該咁啊出發之前影啦咁樣嚇。咁係啦，咁啊去咗柬埔寨短宣嚇。咁另外一幅相嚇，其實2023年嘅時候咧，就有我哋嘅教友，咁佢就聯繫到咧有係柬埔寨嘅係本地嘅傭工嚇，所以你做係福音工作咧，你做宣教咧，唔一定要飛去㗎，你喺本地都會遇到㗎。就好似咧五旬節嘅時候咧，嗰啲唔同語言嘅人咧聚集埋一齊朝聖嘅時候，你就可以咧就同佢傳福音嚇。咁我哋咧就動員到有啲弟兄姊妹嘅願意咧就福音性查經啦嚇，咁亦都即係阿 Sarah 都喺度咁接待佢啦。咁我哋中堂嘅時候嚇，咁係啦。咁今日咧我哋都要思想跨文化嘅宣教。嗱，例如嗰啲印尼嘅傭工啦，咁我哋都有印尼嘅事工啦，係咪？菲律賓事工好多歷史啦嚇，咁亦都啦就係。有啲都係中國人，但係你諗下，其實好近啫嘛，紅磡區呢個Poly，咁而家啲大學生啦，冇一半都有幾成啦係國內嘅特別嗰啲研究生佢哋讀書咧都好勤力，但係佢哋難得嚟到呢度個自由嘅空氣係更加好，所以有冇諗過我哋其實都可以啦開拓呢啲福音嘅禾場？佢哋都係年輕人，佢哋都好需要咧係福音工作。並且如果佢哋喺度信主又畢業翻去嘅時候，咪又繼續將啲福音種子咧散開去嚇。好，繼續。咁呢幅相咧就比較細啲嚇。咁左手邊嗰個咧就係嗰間教會嘅門口啦。咁呢笪地方當然唔係耶路撒冷啦，呢個係韓國嚟嘅。咁係點解話耶路撒冷咧？就話即係呢度咧有經歷咧就係聖靈嘅工作，就係。基本上咧就係1950幾年嘅時候，韓戰之後咧，整個韓國咧其實都陰功㗎啦，即係都係一個危機裏邊，百廢待興啊！即係同香港都即係二次大戰之後咧，都係咁樣啦。啲亞洲嘅國家打仗打完一場又一場啦，打到爛晒，好周街都係窮人嚇。但係嗰個時候咧，就北韓嗰啲基督徒咧，就有部分咧就落咗嚟，包括啲牧者，包括啲熱心嘅執事長老咁樣，佢哋就會喺危機裏邊咧，佢哋聚集。就係晝夜祈禱，咁上帝咧又聽禱告，佢哋建立嘅教會咧，其中呢間咧就係都有1萬個座位嚇，咁有部分嘅弟兄姊妹咧都去過。咁呢幅相咧就係崇基學院神學院咧，就係啱啱咧就係即係包括我哋嘅神學生啦，都有咧就去到探訪嚇，咁佢哋咧就即係都有去埋崇拜，咁院長老師就同啲同學一齊咧就有交流嚇。咁點解咧？就係即係佢哋咧又舉辦咧就係亞細亞即係訪韓聖會，就係今年咧就8月3號咧就係連續8日咁樣，就喺嗰度咧就係會有一啲嘅祈禱咧。咁因為咧佢哋都係見到咧我哋嘅係華人咧嘅福音工作啦，都係好需要咧再加把勁，而渴慕嘅人咧就會被吸引咧，就好似即係唔係朝聖，但係就係去到咧就係領受咧係聖靈嘅火。就以至咧就係學習更熱心嘅、更熱切嘅去禱告，以至咧我哋翻嚟嘅時候咧更有動力咁樣咧去做福音工作。就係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唔得，所以咧就常常咧都去咁而去嘅目的都係為咗咧更大嘅去被主使用，去發揮咧係我哋嗰個恩賜以至咧就係可以咧做到我哋嘅個人嘅係復興就係首先咧由認罪自潔開始就係家庭同埋咧社會嘅復興。咁樣就我哋知道咧就係我哋厲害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班會咁好多嗰啲小組教會咧都會歸榮耀俾約翰衛斯理，因為咧佢係第一個發明班會嘅。咁呢個咧就休大家一默啦。啱啱咧上個禮拜就門徒畢業禮啦嚇。咁何牧師嗰班咧就係即係有個WB 嘅頭箍啦，咁戴喺頭樹啦。咁我哋就即刻咧就有人就好快咁樣咧就係搜羅啲網上嘅圖咧，我哋有紅綠紫金嘅 WB 但係我哋咧就係喺主裏面咧，我哋係都要承認，我哋都係
好卑微啊，好簡單嘅係嘛？我哋都係嬰孩啊，不過我哋要進入完全嘅地步，唔好做嬰孩啦，我哋都要成長啊，係嘛？咁啊都有個好好嘅意思啊嚇。咁啊門徒小組咧點樣幫我哋成長咧？其實咧我哋嘅會組嘅教導咧，就即係個成長即係有兩大法門啦，就係經期嘅工作。咁喺門徒小組裏邊咧，我哋會係好認真咁樣彼此勉勵咧，就係祈禱啊、讀經咁樣啦。亦都咧。就係其實我哋越多祈禱、越多讀經嘅時候咧，我哋越親近上帝，我哋就曉得去敬畏上帝。我哋曉得咧係自然咧，我哋就知道邊啲唔好啦，更加敏感度高啦嚇，即係遠離罪惡，追求咧係個完全咧嚇聖潔嘅生活。靠自己搞唔掂嘅，係唯有咧係靠主嚇。咁而咧祈禱讀經就係最基礎，亦都最有實效嘅係一啲蒙恩途徑。而咧我哋千祈唔好係誤會。就係我哋嘅會組，就係即係要做好多嘅 mega church。不過咧，佢唔係咁都好啦。最後上帝都好祝福佢嚇，就係歐美咧50幾年被聖靈更新，佢80幾歲過身啦，就歐美加埋都有10萬信徒嚇，即係都係一個咧超自然嘅情況，因為當時嘅人口比例咧冇而家咁犀利。而家你見到咧就係話呢個門徒小組啊，大家咧就係又祈禱啊嚇，又讀經啊。又彼此嘅係互相認罪嚇，就代求使我哋得醫治。呢個都係雅各書第5章俾我哋嘅成長嘅秘訣嚇。而咧佢哋喺整個過程當中咧，係唔好忘記佢哋追求聖潔，以至咧佢哋成為一個咧係融洽嘅群體嚇，彼此相愛嘅群體，亦都啦愛嚇，即係出邊嘅被得救嘅靈魂。而我哋冇忽略就係我哋循道主義，其實 Methodism 就係講緊我哋點樣改變現在教會嘅靈性生活。綠色嘅詞留意，就係追求聖潔嚇，即係我哋都要承認我哋好多嘅不足嚇，好多嘅習以為常嘅係已經係可能俾呢個社會嘅文化價值咧係影響咗啦嚇，亦都咧我哋反照翻對照翻些日咧係，就算我哋講緊100年前之前就有一本嘅祈禱出嚟的能力。嗰本咧好薄嘅書仔，我都介紹過嘅嚇。咁啊就係裏邊嘅內容咧，就係講到咧，就係昔日咧循道會嘅係傳道人講道咧，就好多其他教會嘅人咧都走嚟聽嘅嚇。咁而家咧有時候就好似唔係呢種嘅情況嚇。咁我哋見到咧點解咧？因為昔日咧我哋都係見到係整個嘅循道會嘅群體能夠咧去活出呢個樣式。李景鴻牧師好而家喺醫院當中嚇，佢好中意咧就係講呢句嘅。我最初都唔係好明，我考翻咧，其實好有典故嘅。我哋一齊咧讀出嚟啊！深紅色最底下嗰行，向全地傳播聖經中的聖潔。英文咧係原文係 To spread scriptural holiness over the world。呢個咧係會組係嗰種嘅係胸襟嚇。唔單止係世界為我牧區啊，係咪啊？即係嗰個咧，我係聽得多嚇，而係咧佢好重視咧嗰種嘅聖潔生活嚇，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追求聖潔，只能夠有力咁樣去影響人。而當然啦，我哋除咗嗰個聖潔嘅生命咧，呢個係敬虔嘅操練啊，我哋可以講話內功啦。咁我哋都有招式嘅，呢個就係恩賜啦嚇。咁我哋知道咧，所有嘅恩賜都係為咗得別人得益處，係整個身體係得着益處，就係我哋咧去貢獻我哋自己嘅恩賜，所以咧要謙卑運用。而紅色門徒，我哋就會係發掘互相發掘恩賜，而我哋就發掘恩賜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唔同嘅崗位嘅處就發揮，就有啲人係傳福音，有啲係關懷啊。咁亦都呢啲係憐憫嘅工作。係發揮恩賜，其實全職嘅同工係裝備聖徒。呢個以弗所書4章16節，就係讓到我哋發現同埋發揮訓練發揮恩賜啊。咁呢啲恩賜係當我哋信主嘅時候咧，由上帝嗰度咧領受翻嚟，以至咧全職嘅信徒裝備所有嘅信徒都發現自己恩賜，大家就努力。就變咗就係全民皆兵。而我哋知道咧，當係我哋做福音工作嘅時候，譬如啟發園地係小人組咁啊最需要就係咩啊？
組長，所以咧有關懷少少教導牧養恩賜嗰啲咧，就最適宜做呢啲。亦都咧，我哋知道咧，我哋嘅係會組咧係先驅嚟嘅，咁佢係受任咧義務教士佢係平信徒，但係可以講道，因為發覺咧信徒都領受咗呢個恩賜。咁而我哋知道咧，青少年咧都喺主日嗰處，青少年或者青少年嘅導師咧，可以咧係發揮呢方面嘅恩賜。而呢種嘅講道咧，其實咧就係從聖靈咧係領受嘅説話，唔單止係解經或者係原文嘅解經，而係咧領受嘅説話，當然唔係一言堂咧，都需要分辨咧，即係帶領緊咧整個教會嘅係方向。包括領受咧異象使命，所以咧我哋會睇到喺《使徒行傳》就係講到約珥先知嘅時候，就係講到咩啊？即係唔同年紀嘅人、唔同係階層嘅人喺每日嘅時候，當聖靈澆灌喺佢身上嘅時候，都能夠咧説預言而咧呢個係別國方言都係一種嘅預言，就係咧上帝嘅靈感動佢哋嘅時候，就講出咧讚美上帝嘅説話。異象就係異夢。包括咗就係一啲咧使命方向。舉一個例子咁我唔係要即係同佢哋宣傳啦咁事實上高咧呢個喺銅鑼灣中央圖書館隔離嘅教會咁有耶穌事主喺天台嘅樹啦。咁下低即係自己購置嘅教會咧，佢哋係植咗幾間堂，而咧柴灣嗰間堂咧係點樣植出嚟咧？佢就係首先祈禱。跟住有人咧就領受，就後尾咧發覺就唔係只一個人啦，係有幾個人領受，咩分別？就係話柴灣有哭聲喺祈禱裏邊咧有個即係好強嘅感受。跟住佢話唔好得個斷估啦咁就去考察下。跟住發覺嗰度真係好多基層家庭嘅需要。跟住咧佢開個社區中心，做下啲賣物會，做下啲籌款收集一啲咧，即係比較中產嘅銅鑼灣係母堂嘅物資，咁就送過去嗰度。咁經過9年之後咧，就建立咗一間咧即係400人嘅教會。即係咁樣咧，即係係領受一啲嘅使命異象。而今天咧，即係都即係鼓勵大家上個禮拜應該咧即係攞咗呢本嘅東西啦即係門徒表揚禮大家有冇夾喺周刊㗎？咁最後咧嗰度咧都有個報名表即係我就唔係淨係為咗係宣傳呢個門徒課程而係更加重要嘅，我有冇參加團契小組？如果我哋連團契小組都唔參加嘅時候咧，我點樣成長咧？我哋要問今天咧，我哋作為衛斯理約翰嘅係後人，我哋都要思想，亦都咧我哋遲啲會推出咧就門徒成長藍圖，但係離唔開咧都係一啲根基嘅問題而我哋就係知道咧，就係昔日呢班嘅人咧，佢就係被聖靈係感動之後咧，嗰班嘅礦工咧，其實佢哋都唔即係不乏一啲啦，好難搞嘅人，即係粗口爛舌又醉酒，又即係醉酒係點就喺屋企裏邊搞事啦，係嘛？即係醉酒咧，就啲太太就最慘噶啦，係嘛？即係亦都有啲咧家庭暴力咧嘅事件發生。咁但係咧，就係當係聖靈感動改變佢嘅時候咧，家庭變得和諧，亦都社會咧係變得和諧，罪案率咧係下降到一個地步咧，各戶咧都唔需要咧係閂門因為治安太好。而咧被聖靈充滿嘅時候，我哋能夠活出美好嘅見證，亦都繼續將聖經嘅聖潔係傳遞到去家庭社區嘅時候。咁最後咧，我就要提一提一個見證。1940年嘅時候咧，美國一間神學院就係惠頓神學院咧，一個叫係歐伊文嘅教授咧，帶一班人咧就越洋去到咧係英國，就去睇咩咧？就睇衛斯理嘅故居咁走嘅時候咧就發覺走失咗隻羊，好大件事。即係我哋敬老主日咧就走失咗一個咁樣，哇，好驚啊嗰個。咁佢又翻轉頭啦，就去個故居嗰處啦。見到嗰個失羊咧，就羊咧好乖咁樣咧，跪喺咧係約翰衛斯理嗰個故居嗰個跪墊嗰處喎。約翰衛斯理曾經咧就無數次咁樣啦，喺個跪墊嗰處咧就為到英國嘅福音復興咧去祈禱。咁佢哋聽到咧嗰個學生咧竭力重複咁樣一次又一次咁樣，佢嘅祈禱咧好簡單嘅我哋一齊咧讀出嚟啊！佢話：主啊，再做一次，
主啊，你能再做一次嗎？你願意使用我再做一次？咁你知唔知呢個係邊個嘅？呢個咧大家識嘅，佢就係葛培理。咁上帝咧就答咗佢嘅禱告，亦都使用佢嘅一生，就係佢咧令到係過百萬人咧係參與嘅佈道會，亦都咧係決志信主。所以今天咧，我都呼籲你哋同我哋渴唔渴慕咧，係福音嘅工作係能夠咧係喺大片嘅範圍裏邊咧有更大嘅復興。你同我願唔願意咧將自己嘅生命都學習咧，好似昔日第一世紀嘅使徒一樣，好似呢啲咧屬靈偉人一樣擺上，更加嘅係願意按住上帝嘅心意去祈禱。主啊，再做一次，求你用我再做一次。我哋一齊祈禱。親恩主，我哋知道你翻嚟嘅日子近，你不願意一人沉淪，你乃願人人都悔改。祈求你嘅靈再一次充滿我哋，復興我哋，讓內冷卻嘅心係重新被你嘅愛融化燃點起嚟，讓到我哋都成為今日世代我哋接棒交棒，我哋成為你係忠實嘅門徒，我哋能夠咧有份去轉化家庭社會。多謝你聽禱告，奉主名求，阿門。